濕疹咧夜晚咧就成日都會行到瞓唔着噶啦。咁如果睡眠質素差，身體發炎指數咧就會升高，更加難斷尾添。而家坊間咧流行好多唔同嘅助眠方法啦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到底佢對我哋咧有冇效啦。第一就係咧瞓覺之前飲牛奶啦。有專家指出啦，牛奶入邊咧有熱量啦同埋蛋白質係協助我哋助眠嘅。但係我哋都需要留意，有超過95%咧嘅亞洲人咧就有乳糖不耐症。對於我哋濕疹人士嚟講咧，牛奶更加係我哋好常見咧嘅致敏源。飲咗之後咧，不但會令到你咧腸胃唔係咁舒服啦，仲可以激發起咧我哋免疫系統嘅反應，令到我哋嘅濕疹皮膚更加痕嘅。建議咧你可以換成一啲無添加嘅杏仁奶啦，又或者核桃糊，或者好似我咁會夜晚飲翻杯營養蛋白素，因為入邊咧亦都有色氨酸可以協助我哋瞓覺瞓得好啲嘅。第二，可唔可以靠飲酒咧去瞓覺咧？梗係唔得啦，因為飲酒會刺激我哋嘅神經系統啦，令到我哋嘅睡眠咧變得更加淺層。更加致命嘅就係佢會令到我哋嘅血管擴張，體溫咧當升高嘅時候咧，我哋濕疹咧就好容易發作嚟，就會變得痕上加痕噶啦。如果咧你都係因為咧濕疹成日都半夜醒咗嘅話咧，麻煩你咧 save 低呢條片啊，喺留言嗰度打咧好好瞓，我就會咧 PM 你一個濕疹咧嘅抗發炎清單俾你噶啦。第三，瞓覺前睇書，建議你揀一啲咧短篇啊或者輕鬆嘅小品咧就會比較理想，因為咧懸疑嘅小說啦、愛情小說呢一類型嘅嘢咧，都會令到我哋嘅大腦咧變得更加興奮啦，體溫會升高，亦都會令到我哋咧難以瞓得着㗎。第四，瞓覺前嘅運動，有好多人以為咧做完運動之後咧就會好容易瞓，因為攰啊嘛。但原來瞓覺前嘅6個鐘頭裏邊，如果你係做一啲劇烈嘅運動，例如跑啊、一啲 hit 啊，或者係咧不停咁跳躍嘅運動咧，會令到我哋個大腦受到刺激嘅。流汗咧更加係我哋嘅濕疹大忌，因為咧啲汗停留咗喺我哋嘅皮膚裏邊咧，絕對係會令到我哋痕到不得了嘅。所以咧我自己作為一個伸展教練，亦都係 Pilates 嘅導師啦，我會建議咧喺瞓覺之前咧做一啲咧靜態而溫和咧嘅伸展運動，令到我哋個身體可以放鬆之餘咧，亦都唔會出太多汗嘅。第五就係瞓前咧用熱水咧去浸腳，嗱呢招咧我覺得係好 work 嘅，因為係可以刺激我哋咧腳底裏邊咧嘅神經啦，幫我哋促進血液嘅循環，亦都會令到我哋個大腦放鬆。但係濕疹嘅人咧就要留意啦，水溫咧唔好太熱咧，微微暖暖地就 OK 啦，大概咧係浸10至15分鐘啦。咁同時間你亦都可以用一啲咧岩鹽啦，又或者咧含鎂成分咧嘅鹽去協助你去浸腳，令到你講咧放鬆程度咧亦都會更加高。但係注意啦，就係浸完之後咧要搽翻一啲嘅 cream 啊同埋 lotion 咧，去我哋嘅身體裏邊咧補翻濕，咁就會最理想啦。唔知道咧嗰5個習慣咧，你最中意咧係邊一個咧？記得啦，如果你認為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，仲有 save 低佢，下次咧瞓唔着覺嘅時候咧可以拎翻嚟睇噶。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